33,800，33,800俾晒，唔需要富貴係有得供嘅。但富貴其實有兩個價錢嘅，點解兩個價錢？OK，我大把錢，我唔買，以後要用至買。係估萬一大家利是嘅話，聽日我行出去就驚動啦，咁點算？係估我冇買到，係估比如話我冇買到，我買咗啦，我一早買咗。但係估比如話我冇買到，我聽日就OK，我要用富貴，我個女啊，阿媽用富貴啊，阿媽做富貴用富貴，咩價錢啊？依家呢個33,800咪？即刻聽日要用嘅話係37,800，係估我冇買到，但係因為我買咗啦，我一早已經 plan 咗啦，早3個日 plan 咗啦，所以個價錢唔理我之前買係幾多價錢，我之前買係你可能要知道噶，3年前啊呢個價錢係28,800嘅，舊年啊30,800嘅，依家啊33,800，所以你會睇住佢跟住嘅時間咯，會起。點解要起？係個銀行 bank inflation 冇辦法，就係錢越嚟越細，所以係點樣都係會起嘅。中唔中意都好，佢都會起嘅。唔係因為富貴要起價，係因為個錢越嚟越細，冇辦法。所以你睇短短咁樣嘅3年就已經起咗2000、3000、5000啦，起咗5000噶啦。每3年起5000，我希望我食多30年，我食多30年5000乘10，係咪多50千啊？咁即係咩價錢？83,800。大概咯，以後會起到幾高我哋唔知啊，但係唔係因為起，係真係因為嘅銀行嘅錢越嚟越細。其實你而家俾3380，跟住你就可以慢慢供幾耐？供5年，有得供5年，一個月幾多錢？400幾啫，好過以後活到30年。我唔可以俾咁多，唔可以俾咁貴，咁希望我喺度求實我快啲死啦咁，唔得啦係咪？我哋梗係要活耐啲嘅咪？咁越長命係咪越貴啊？恐怖咧！所以其實係同我哋嘅嗰啲 Medical 卡係一樣嘅，但係 Medical 卡供幾耐啊？供一世喂，你供咗70幾歲，但係都未必會用到嘅喎。你好啊，即係上天保佑啊，冇問題啊，我冇病冇痛啊，唔使 claim 到啊，好事係咪？但係你俾咗幾多錢喎？每個月300、400扣咁樣，俾咗70幾，俾咗幾耐啊？有用到麼？未必㗎，有可能會用到啦，但係未必用到㗎。但係富貴喎呢啲配套3日2夜打齋，有加埋同親啊，有嗰啲燒紙紮屋啊，有車啊，有巴士，有棺木啊，有壽衣啊，包埋㗎啦，全部都包晒落去㗎啦。巴勒用啊都用㗎。又可以用電話啦，唔需要用出邊嘅電話啦，好似 hotel 咁嘅，俾唔俾多加錢就唔使俾咯，而家供咯，供5年啫，供5年咗日後可以用好嘅地方，可以安心冇問題。咁後擺嘅人就生4、5、6個仔女啦，咁我哋而家做仔女嘅賣俾父母輕鬆啦，有得供有得分，俾佢兄弟姊妹一齊分，輕輕鬆鬆咯。咁每個月400幾，供阿爸就每個係有4個兄弟啊，5個兄弟姊妹咪每個人100扣咯，係咪？阿爸阿媽兩個一齊，每個人每個月就成200扣咯，O 唔 OK 啊？OK 係 OK 嘅，係非常之 OK，仲要兼且係你自己都要規劃啊！我自己都劃咗啦。點解？因為而家人生少啊嘛，仔女冇夠擺，又生咁多。我而家使到幾多？1個啫。佢第日以後我希望我活多30年喎，80幾千啊！哇，點樣俾啊？個80幾千我都唔知啊，除非我而家開始收錢啦，但係收錢收唔得咁多啊，唔知啊，真係唔知啊，買便好啦。